另外 send 啲嘢俾佢哋，叫佢哋入嚟睇 live 喎。好啊，send 啦。你 send 嚟。我而家等你 hook 咗先。嗯。我按咗啦。按咗啦。嗯。點樣去直播？都仲未，我哋仲。嗯。嗯。你偷畫真係好靚。佢影相都影咗我哋個幾鐘啊。影到11點幾喎嘛？嗯。開始未？8點6。喺邊度睇 live 啊？而家有 live。你去翻個咩啦？都未開始。你撳咗 live 未？你 live 未？有得啦，有。send 出去先。我收翻你做你嘅嘢，我幫你督。你 send 邊個？你 send 你個，我 send 係嗰啲 group 啊嚇。你 send 啦，你 send 你 group，我 send 我 group 啊。小助理在旁邊。開始啦 ，Hello。Hi。OK。testing。OK，testing。聽唔聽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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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因為我坐前邊啦，佢坐到幾後啊？係啦，啲直就位啊。OK，大家聽唔聽到？聽唔聽到？有冇聲？有冇聲？大家有聽到嗎？來到24連線，西安。OK，好啦，有4個入嚟咗。你 send 俾嗰啲 group 係咪？我 send 咗。OK，好。要加水同我講啊。好。OK，哇！就過嚟啦。今日我哋好大面啊！今日有老細同我哋做小助理，跟住加水、斟茶、遞水。Hello，William，Uncle William，Uncle William，原本係同你飲茶嘅，但係今日遲咗上嚟。係啦 ，Uncle William 得閒啊嘛。以前聞名嘅啫，而家我見過佢面啦。Uncle William。你住呢度附近啫。係啦，原本講去飲茶嘅。佢叫我哋飲茶，不過今日嚟到都遲咯，5點幾。OK，好啦，我哋開始啦嚇。OK，好啦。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嘅2290嘅直播間。好嘅。好啦 ，OK， 好啦，咁啊，正式我哋開始我哋嘅今日要分享啲乜嘢咧 ？OK， 我哋今日咧想同大家講講咧，就係我哋嘅南部意大利。我記得之前我哋做過一次咗噶啦。咁而家咧我哋再做多一次，因為咧我哋上次嗰啲相片咧仲未完善，而家所以咧我哋嘅相片咧就完善啲啦，同埋咧我哋有多幾個 video 可以俾大家睇下嘅。係嘅。咁啊，如果大家有個 plan，今年嘅10月尾要去旅行嘅話咧，可以真係考慮下我哋嘅南部意大利。10月幾號？27號。27號，哇！mark 定個日子先。係啦，咁我哋翻咗嚟啦，個南部意大利到而家我哋都仲係好懷念嗰個團，係咪？佢後勁好強。係啊，因為咧我哋翻嚟又再參考咗市面上有好多旅行社咧，佢哋做嘅南部意大利，但係咧我都可以話我哋自己個團咧都幾特別嘅，唔係賣花讚花香確實我哋有好多咧係人哋冇嘅嘢咯。嗱，我哋咧有好多片啊，好多啲咁樣嘅叫做相片啦，俾大家睇啦。咁啊，大家可以睇睇先。好。好，我而家播嗰個阿 Denise 嘅呢個。OK，Denise 嘅 testimony。你聽到嘛？聽到 Denise 講嘢嘛？乜撳入去嘅咧？依家佢自動噶啦。你哋有聽到 Denise 講嘢冇？聽到嘅話，俾啲反應或者俾個 like。你聽到嘛？聽到 Denise 講嘢。乜撳入去嘅咧？依家佢自動噶啦。你哋有聽到 Denise 講嘢冇？聽到嘅話，俾啲反應或者俾個 like。我都未開大聲少少。
嗰個呢個 OK 嘅。好小助理，小助理，菲利咁聽到噶嘛？佢冇喐咗。係小助理，小助理，菲利咁聽到噶嘛？Dennis，哎，你刚刚去了这个南意的话，现在我们在杜拜转机哈。你认为这个南意大利的话有什么特别要跟我们分享的吗很 relax 咯，然 OK 后去的地方风景很漂亮咯。 ？OK，good 然 good。后 Jeffrey 很爱拍照咯，省下我很多功夫咯。还有嘞Lina 好吗？Lina 很 helpful 咯，很在车上就开玩笑咯，让我容易度过时间咯。 ？OK，thank you so much，thank you。好嘅，唔該晒。要唔要再重播一次？好嗯， ，OK。好啦，因為頭先咧我哋仲未識搞個音響。 Dennis，所以咧我再你剛剛去了這個南意的話，現在我們在杜拜轉機哈。你認為這個南意大利的話有什麼特別要跟我們分享的嗎很 relax 咯，然 OK 后去的地方風景很漂亮咯。 ？OK，good 然 good。后 Jeffrey 很愛拍照咯，省下我很多功夫咯。還有嘞Lina 好嗎？Lina 很 helpful 咯，很在車上就開玩笑咯，讓我容易度過時間咯。 ？OK，thank you so much，thank you。Yeah，可以。OK，呢個就係我哋嘅之前跟我哋去嘅團友 Dennis 係家私大王。佢喺新山嗰度咧係做呢個叫做訂製家私佢啲家私好高級下嘅。佢就專做新加坡市場聽講所以而家咧佢好忙一路忙緊去旅行。唔知有冇睇 live 咧？佢一定忙緊去旅行聽唔到Uncle William 講Uncle William 講聽唔到。嗱，唔緊要，我哋再睇下其他嘅相片先。嗱，咁我哋呢個團係點樣安排嘅咧？我哋咧先飛入去杜拜，杜拜咧再飛去杜拜轉機啦，轉機咗之後咧，我哋就飛去納布。嗱，咁before 講轉機啦，應該好多嘅呢個團友咧就開始擔心啦。哎呀，而家喺度打緊仗喎，係嘛？嗱，咁今日咧我哋做直播嘅時候咧，有好消息咧就係呢個叫做戰火已經停咗㗎啦。咁所以咧就係暫時都嚟講咧係冇呢個咁樣嘅隱憂咯，冇咁樣嘅麻煩。咁所以咧大家可以放心啦我哋做旅遊嘅話咧，我哋比任何人咧更加 alert 呢件事啦係啦。咁我哋咧飛入去咧，我哋先會住2晚嘅呢個叫做納波利，跟住咧就係再住多2晚呢個 Sorrento。嗱，你要講咧就係 Sorrento。Sorrento 咧其實咧佢係非常之貴嘅一個度假地方嚟㗎。Sorrento 同埋佢有一首好出名嘅歌叫 Come Back to Sorrento。嗰首歌咧，大家有興趣可以上網嗰度咧去聽下啦。Come Back to Sorrento。咁咧佢咧就係一個非常之環境優美嘅地方。咁我哋會喺嗰度連但係有續住2晚。好多團住嗰個地方㗎喎。當然啦，因為貴啊嘛。係喎。所以咧就唔住 Sorrento 咯。咁我我哋就可以話會住。成個區嚇，甚至乎好少睇到亞洲人添啊！係嗰個時候我哋住嗰2晚。係啦，因為嗰個地方咧係首先啲房都幾難 book 下嘅。咁我哋咧就會喺嗰度咧就係我哋嗰間酒店，你記得唔記得？我哋嗰間房間咧係有個露台，露台望出去咧就係個山景。係山景同海係啦景啊！有個山景，有個海景嚇。嗱，咁入嚟嘅朋友們可以幫我哋咧就係 share 出去先啊。Uncle William，Uncle William 講咧，Uncle William 講咧2位金牌領隊出擊，4馬難追咁跟住咧阿邦就 Hi Lina and Jeffrey， 跟住Jenny 關 Hi，跟住 Uncle William Thank you so much 你幫我哋 share 跟住 Cynthia 多謝你哋先咁我哋咧就會坐 Emirates 啦咁 Emirates 咧我哋咧就會係有30公斤嘅呢個叫做託運嘅。咁我哋中途轉機咧，我哋就會係坐呢個叫做 Air Dubai， 因為咧喺納波利太細啦，嗰啲大機咧都好難有啲靚嘅時間俾我哋飛入去，所以我哋就用咗呢個叫做 Emirates 嘅姊妹公司咧，就飛入去納波利嗰度咯。時間都唔錯係啦喎。個時間去到咧係中午12點鐘。係咁12點鐘，咁我哋翻到嚟馬來西亞位一樣咧，就係喺
拿破里就坐去杜拜轉機咗之後咧，就由杜拜 Emirates 咧就飛翻嚟吉隆坡咁樣咯。係30公斤啊嚇，因為我哋要去 Outlet，點解我一路強調有30公斤咧？因為 Outlet 咧可以買嘢啊嘛，所以咧大家可以放心去買嘢啊嚇。OK，咁啊跟住落嚟咧，我哋下一個睇下咩先，因為今日好多 video 去睇。好嘅， OK，呢個就係我哋第一站咧去到嘅呢個叫做拿破里啦。拿破里咧呢個地方好靚啊嗬。咁啊嗰日我哋去到咧就好熱鬧。咁呢個地方咧，如果大家有聽過黑手黨咧，咁啊黑手黨咧喺呢度咧橫行嘅以前。不過咧，如果係有興趣再跟我哋去一次意大利嘅話咧，同大家講講關於呢個黑手黨嘅呢一個叫做咩咧？叫做嗰啲古仔同埋來歷啊，來龍去脈係啦啊，。咁你就會覺得哇，原來黑手黨咧喺嗰度咧係屬於咧可以隻手遮係保天護佢哋嘅，係啦，黑社會出嚟保護佢哋嘅。咁所以咧呢個地方咧其實都幾有趣嘅。你睇到佢啲地方啊，佢保留咗意大利咧南部最原始嘅城市。係咁啊有好多咧，好似吉隆坡咁啦，佢哋將嗰啲舊嘅樓啊全部咧都拆晒，咁啊跟住起嗰啲新嘅。但係南部呢度咧，你見到啲樓咧，嗱就係你所喺畫面上所見嘅咯。係啊啊，如果真係想體驗下佢哋嘅啲民生啊，呢個地方咧就係好啱嘅，因為佢唔會話好人造啊，或者因為佢哋真係活喺裏邊，真係喺入邊生活嘅。咁呢個地方我哋去到咧，好多馬拉多納嗰啲相啊，嗰啲模型啊，即係個跳舞嗰個啊，唔係定嗰個係踢波嗰個麥當娜， OK 呢個馬拉多納係踢波嗰個。啊咁啊嗰個球王，咁我記得未去呢個地方之前咧，咁啊啱啱係 tea time，我哋去咗個上百年嘅嗰個cafe 啊，我哋去咗嗰個個飲茶咁覺得好，到時有機會再加個相俾大家總言之咧，睇下先。你哋去旅行咧，跟得290嘅話咧，我哋嘅最大嘅一個叫做標榜咧，就係我哋係唔急，好舒服，同埋咧我哋真係有時間咧，俾你哋坐低咧，就係嘆下下午茶嘅。呢個咧就係我哋一路咧都追求嘅一個旅遊嘅模式啊！當然啦，百貨賣百客啦，都係嗰句。有啲咧就中意由朝行到晚，因為覺得出咗錢我一定要行到足。但係有啲景點咧就係冇必要去嘅。咁所以咧反而而家咧啲人出去旅行咧，我唔知道你之前 pandemic 之前同埋 after pandemic 咧 ，before pandemic 之前咧嘅人嘅旅遊嘅心態唔一樣咗。after pandemic 咗之後咧，佢哋真係想去嗰度咧係去體會嗰度嘅生活，而唔係上車落車影相完到最後你問翻去邊度咧，佢唔記得晒㗎。但係你問翻我哋跟我哋去嘅呢班人咧，佢哋會好清楚記得佢哋喺嗰度做過啲乜嘢，而且每個人翻嚟嘅答案都唔同，因為我哋一段嘅時間咧係俾佢哋有一個 free time 俾佢哋去自己去 explore 呢個城市嘅。仲有個佢話咧，跟我哋嘅團既可以有跟團嘅感覺，又有有自由行嘅感覺喎。係啊，好多人就自由行又唔敢，跟團又覺得好多約束。咁啊，跟2290嘅話咧，我哋就將佢咧就2合1，你有跟團嘅安全感，但係又有呢個自由行嘅自由度。係啊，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最有啲地方擺2個鐘，有啲地方擺3個鐘，如果你自己去 explore 自己去行嘅話咧，啱啦，真係好 feel 嗰個感覺。係因為有時候去到啲Europe 嘅地方咧，大家都驚話會唔會好唔安全啊？定係乜嘢啊？咁自己去又驚喎，咁跟團又驚話，哎呀唔夠時間做呢樣嗰樣。咁而家咧，我哋就解決晒你哋所有嘅問題啦。好啦，我哋回答下先。Uncle William 問阿 Lina，請問意大利點解係你嘅家鄉咧？Uncle William，你參加我個團，我同你講下，你就明白啦。我意大利好鬼熟㗎，真係係嘛？咁啊，跟住咧，阿 Eunice 同我哋 say hello William。OK，咁啊，跟住咧，仲有就係呢個 Eunice 打個招呼啦嚇。Eunice 佢仲帶埋啲朋友入嚟睇。係啦，入 Eunice 嚟睇下先啊。Eunice 好似報個名啊嚇。嗱，拿破里咧，佢就係一個好古老嘅城市啊。咁你去到嗰度咧，好得意嘅喎。佢好多嘅呢個叫做餐廳咧都好原始嘅。原來咧我哋食嘅呢個叫做 pizza， 我哋時不時都有意大利餐啊，就 pizza 啦，係咪？咁啊跟住咧又有好多嘅呢個叫做咩咧？有好多嘅呢個麵啊、意大利粉啊嗰啲咧。原來咧 pizza 咧就係喺呢個 Napoli 嗰度嚟嘅。你睇住寫住 Naples 咧係英文嚟嘅 ，Napoli 係意大利文嚇。咁啊 Napoli 佢嘅 pizza 咧係全球最出名嘅。咁我哋咧就會帶埋你哋去整呢個 pizza。仲有一個 class 去學 pizza。嚟阿店小二我老細今日我哋好大面啊！
阿老細今日嚟斟茶遞水啊嚇！誒，阿 William 問，去到意大利或者歐洲係咪好食好多麵包嘅喎？其實咧歐洲意大利嘅話咧，嗱，我哋29年嘅團咧，無論你係參加我哋嘅意大利又好，或者係瑞士又好啦，或者係德國啊，或者係去其他嘅東歐都好啦，我哋會好顧及到團友食嗰方面。嗱，當然當地嘅嘢食我哋一定要試嘅。咁啊，亦都係會顧及到嗰啲冇飯唔得嗰啲團友啊！我有試過，我帶團咧，周時有試過啲團友咁嘅啫。佢同我講第一日兩日冇上岸，第3日你冇俾飯佢食係咪？佢手腳軟嘅喎。你有冇試過？係啊，你冇俾飯我食，我打你㗎真係。所以咧，我哋呢一個咧都顧及到嘅。嗱，麵包咧就係西餐會出現，但係我哋咧就會梅花間竹咯。梅花間竹即係話咧，我哋有2餐就1餐中餐，有2餐西餐就1餐中餐。仲有啲日式餐啊。係啦，揾嘢食真係喺意大利唔困難嘅，而且好啱我哋亞洲人口味添。成個歐洲咧，真係最好食嘅地方，我可以話咧，就係意大利係其中之一個啦嚇。咁 William 講咧，黑手黨都好俾面金柴大姐。講真喎，又係噃，係嘛？咁同埋咧，我哋喺嗰個地方咧，我哋都真係去得多啊，可能係嘛？咁邊啲係扒手咧？我哋基本上都睇得出。咁啊，每次咧我都同團友講咧，我哋一齊咧去捉博嘅 mon 咁啊，當啲賊仔好似博嘅 mon 咁啊！嚟有聲嘅，你開嚟開啲聲嚟聽下先。呢個就係我哋去學 pizza 嚇，我哋中間嗰2個係我哋嘅老師嚟嘅，都好認真嘅喎。咁我哋去學做 pizza 嘅話咧，佢唔係話搓定啲麵粉俾你淋下汁上下料 garnishing 咁樣嘅喎，佢原來咧真係成包麵粉俾你，俾啲俾啲材料你咧，咁啊就涼埋啲水俾你嗬。咁啊最得意嘅就係俾一粒好似炮仗仔咁細粒嘅嗰個叫做 yeast 嗰個酵母俾你加埋落去，咁全部咧就係用由粉原材料，直至到擠落去烘完出嚟你自己食咁啊嗰個體驗真係好好嘅喎。係，同埋咧呢2個老師咧，佢哋本身咧係擁有 pizza house 嘅，佢哋自己係開 pizza 嘅餐廳咁咧佢就係日頭咧朝頭早我哋預約嘅時間咧，佢哋專登係請佢嚟教我哋點樣整 pizza。即係唔係啲旅遊團咧？頭期由於時間關係咁啊，整一隻俾大家影相。其實唔係㗎，任何嘅 pizza 咧都係我哋自己親手整嘅。整完咗之後好唔好食咧，就自己食埋㗎啦。咁嗰個咧就係我哋要體驗。其實咧，我哋盡量係290安排嘅團咧，我哋都希望可以有2種不同嘅，就係好似呢一個環節啦。初時咧好多都話我唔要啦，我唔要啦，我唔識㗎，我唔識㗎。但係大家齊娃娃一齊落手落腳做，你睇下啲圖片啦。大家都好開心嘅喎，咁啊佢哋覺得係原來 pizza 好易㗎咋，好易整㗎咋咁啊跟住咧我哋就開始咧就係其實由製造食物嘅過程咧，我哋可以睇得到咧佢哋嘅文化點解佢哋要食 pizza 咁啊跟住咧佢哋嘅呢個叫做整法係點樣嘅簡單咁基本上每個意大利人都識整嘅咁我哋去到啲馬來西亞、意大利餐廳食個 pizza 都幾廿蚊一個啦，係咪先？但喺嗰度咧，你發覺到食得真係原汁原味嘅喎係喎。阿 Eunice 講佢報咗名27號10月我哋到時見啦 Eunice 到時見Eunice。OK。我屋企仲有呢條圍裙啦，呢條圍裙都送埋俾我哋。係啊，嗰圍裙係包埋嘅。呢間 pizza school 都好認真嘅。係。呢間嘢係專係教全世界各地嚟嘅遊客咧做意大利嘅 pizza 嘅。佢哋有好多好多嘅 fans 嘅。好啦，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去完咗呢一個整完 pizza 咗之後咧，咁啊女士最開心噶啦，我哋就去當地咧最大嘅呢個叫做 outlet。咁呢個 outlet 咧，佢有好多啲local嘅牌子賣嘅喎。咁啊你都買到好多嘢佢啊？係啦，你買咗好多啊！佢第一次去咧，佢買咗好多，買咗又買西裝又成。意大利嗰啲西裝嘅 cutting 真係靚嘅，又靚，係即係布料又好，真嘅真係。佢哋嘅fashion 咧，全世界都知道意大利法國嘅 fashion 係好出名噶嘛。意大利尤其是個西裝咧，個手工真係靚嘅。佢哋啲布料咁啱我哋去到嗰時候咧，係有呢個叫做個夏天啊嘛，差唔多接近係春夏天啊嘛。佢哋就有啲春夏天啱我哋馬來西亞嘅天氣嗰啲西裝咯。咁啊就有linen開始啦，linen馬來西亞貴噶嘛，係咪？嗱咁啊呢個 outlet 咧，佢賣好多成6個嘅意大利牌子咁啊佢咧有好多啲平靚正嘅呢個叫做衫褲鞋襪買嘅包括咗行李我哋嗰日全團都買咗好多嘅行李箱個行李箱真係嘅冇後悔啊！翻嚟原來 check 下個價錢咧賣2900喎。我哋嗰日買，我哋嗰度買唔使1000蚊。即係平好多好多好多咯！我哋唔買仲係 limited， 係啦，我哋係 limited edition 咁啊。有時少 B 問有冇包括少 B
沒有包括希臘，這個是南意大利，單南意大利。小 B 跟我哋去廣州嘅，跟住仲包咗個團啊。12月2號啊，12月7號，小 B 12月7號，12月7號，他帶了整家人去廣州。我還沒有找到我的時間啊，有時間的話我就帶你們這團。謝謝小 B 支持啊。OK，小 B 可以考慮一下我們的南意大利。咁我哋咧就會係喺呢個outlet，咁我哋咧就翻去，咁啊就翻酒店，行到夜晚啦，食完飯翻酒店啦。咁啊跟住咧第二日我哋就會 Capri Island 嚇。Capri Island 咧又係一個靚到揼一聲嘅地方，真係好靚啊！你睇下啲陽光幾正啊！嗬，嗱，你一樣嘅白色衫嚟嘛，我嘅着成套，一樣嘅白色衫啊！嗱，咁啊呢個 Capri 咧，嗱咁係一個度假嘅小島。嗱，而家最近如果你有聽過，你話呢個名好似好熟喎。你知一個牌子叫做 Dolce & Gabbana，Dolce & Gabbana 咧，佢最近出咗個香水咧就係 Capri 香水。佢咧係用海洋嘅味道咧去做咗呢個香水嘅。咁如果你想問下 Capri 係咩味道嘅話咧，行過 Mid Valley 啊、Pavilion 啊嗰啲去Dolce & Gabbana嗰度咧，去揾呢支藍色嘅香水叫做 Capri 嘅香水啦。咁啊呢個 Capri 咧，亦都係喺總言之，你要喺有陽光嘅時候咧，你去就靚噶啦嚇。咁啊佢嗰度做乜嘢咧？你睇我哋坐喺個私人遊艇上面啦，係咪？嗱，咁我哋咧就會係去一個地方咧叫做 Blue Grotto。一個叫做藍洞，呢個藍洞咧係要換3板船去嘅。咁啊呢個3板船係啦，我哋坐嘅係我哋坐緊呢架係遊艇，係啦，一個私人遊艇啦。咁呢個呢一 part 咧，我哋係唔包入去嘅。咁可能你會話，好多旅行社都包嘅喎，點解你哋唔包嘅？原因嘅主要原因咧就係我去咗好多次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入到去睇呢個 Capri 咧，係完全睇個天氣同埋嗰個海浪漲潮同埋退潮。咁包咗入去嘅話咧，如果嗰一日咧佢嘅漲潮佢唔允許我哋入去嘅時候咧，我哋係完全冇得 refund 嘅。但錢佢哋收咗噶啦，因為佢喺度做生意咁噶嘛，佢係收咗你錢咧，佢唔會玩翻嚟俾你嘅。所以咧，我哋發現咗呢一樣嘢啦。咁我哋就喺度諗啦，咁我哋咪好唔着數咯。咁消費者都會覺得話嚇，而家我哋俾咗錢嘅喎，你唔俾我入去咁點啊？咁我哋唯有咧就係同佢哋經驗數啦，我哋唔包入去嘅。當嗰一日 confirm 天氣好好嘅時候咧，咁我哋先至去。咁我哋咧就冇一失。係啦，我哋買呢個團咧係35蚊Euro， 35蚊嚇。我哋係包私人遊艇，我哋去嗰度原來可以搭8碧嘅船嘅。如果你搭8碧船都得，8碧船去到嘅話咧就25蚊一個頭，平我哋10蚊嘅。講埋嗰啲冇得瞞㗎啦，呢啲上網可以揾到嗰啲資料㗎啦。但係咧你就要係群埋好大班人，100幾人一架船啦。咁跟住咧再排隊落去3班。但係我哋呢個咧俾多10蚊嘅話咧，我哋就 check 咗一架船咧，我哋就可以咧開晒音樂喺船上面跳舞，又唔理影相，中意行呢度影又得，去嗰個船去嗰度影又得。總言之咧，我哋咧就會係好自由度咯。咁我哋咧就包咗架遊艇，咁就去到呢個 Capri 睇呢個藍洞。嗰日我哋嘅運氣幾好嘅，天氣都好。係啊，你睇下啲陽光幾好啊！喺呢度我記得我影咗1000幾張相，淨係呢個島，因為我哋團友多中意影相嘛。Jeffrey Dunn 負責影相嘅，我負責講嘢，佢負責影相嘅。OK 啦，呢個就係 Capri 啦，嚟睇睇。嚟睇，呢個就係我哋喺遊艇換3板。3班可以坐得4個人。係咁啊！坐呢啲3板咧，我哋要捐入去呢一個窿。呢一個窿咧就係正話 Lina 講嘅，佢話如果係漲潮嘅話咧，啲水漲過呢個窿嘅話，就冇辦法入到去。咁你俾咗錢嘅話，個團包埋水漲潮水嘅話，你入唔到嚟，都真係幫唔到你嘅，又冇得退款嘅喎。所以嚟到呢度嘅話咧，先睇天氣，咁啊先決定 join 唔 join 咯，嗬。OK，咁啊就入到嚟呢個山洞俾大家睇下先。係好特別嘅一個感覺啊！你入到去嘅話咧，透過個光線照出嚟嘅嗰個咁嘅海水咧，佢係好似熒光藍咁嘅喎。咁啊，即啲船夫咧喺入邊咧，又唔係咁樣齋撐船㗎，佢哋個個唱晒意大利文歌嘅喎。咁啊呢個船夫唱佢嘅版本，嗰個船夫唱佢版本喺個山洞裏邊咧，好有 feel 啊！真係你聽到啲意大利人
唱意大利歌喺個山洞裏邊睇咁得意，意大利人竟然唱意大利歌，係啊，唔係唱福建咁得歌。意！意大利人唱福建歌話奇啫，意大利人唱意大利歌又幾奇啊？係咪標好嘛，先？你去意大利啊？冇嘢講，為咗講嘢真係搞錯啦！嗱，睇到啦，呢個就係我哋嘅嗰架船啦。嗱，呢個就係我哋嗰架船啦。我哋就係咁十幾廿人咧，就坐埋呢架船咧。我哋嗰日咧，淨係喺船上影相咧，影咗好多。係喎。啊！我哋就係咁喺度拍，係咁啊影，係咁啊影。你隨便影張都好靚景，好似畫咁㗎。啱啦，咁啊，麻煩大家咧入到嚟嘅話咧，可以幫我哋share 出去啊。咁啊 share 完出去，咁跟住咧俾多啲人入嚟睇下我哋嘅直播先嚇。咁啊，今日我哋主要係想分享咧，我哋嘅團友去咗之後咧，佢感受係點樣樣？其實等啲未去嘅團友咧，睇下有冇其他朋友想去嘅，或者佢自己想去嘅嚇。嚟 Mr. Day，hello。係 Mr. Day。嗱，咁啊，我哋再睇下我哋上到去 Capri Island 上邊。係啦，呢個就 Capri Island 上邊啦。OK，Capri Island 上邊你睇到嗱，呢度就係佢哋上邊嗰個小島啊。咁啊呢一度咧，我哋係 day tour 啊。咁啊上邊咧，佢就係一個懸崖嘅小島啦。咁跟住佢哋有好多餐廳啊，好多呢個咁樣嘅叫做商店嚇。咁細個地方你唔好睇小佢喎，佢有世界品牌，有 Hermès 喺嗰度有 Chanel 喺嗰度嚇。可想而知啦，喺咁細個島有咁鬼大嘅品牌喺度咧，證明咗乜嘢咧？好多人咧，尤其是喺有陽光嘅時候咧，佢哋度假嘅地方嚟㗎。好多好多啲靚人靚景喺嗰度佢哋就喺度度假啦。咁啊好多你喺側邊好多啲遊輪啊嘛，嗰啲遊輪咧就會係day tour，啲遊輪咧就會放啲遊客過嚟咯。好 happening 好小島嚟㗎，又好靚。嗰度仲有一隻咧，佢一個 Capri 嘅手錶幾特別，好多水晶嘅咁啊嗰個就 Capri 嘅手錶啦。嗰下次如果再去嘅話咧，可以去到嗰度再睇睇我哋船搭到嚟呢度，我哋會搭一程纜車啊，嗰啲有軌嘅纜車。咁啊上到去山頂，係啲人客喺纜車嗰度已經開始咿咿呀呀咁喺度話個風景好靚。呢個地方真係人生一世人一世物一世嚇，一定要嚟一次嘅，真嘅，唔係講笑。係啦，啱啦，好浪漫添。好多檸檬產品喎。係。呢個我哋睇咗先。OK。呢個就係 Capri Island 上面 Sorrento， 呢個係 Sorrento。我哋已經嚟到 Sorrento 啦。好，你講住嘢先，我 share 啲嘢出嚟先。你 share 嘢。Sorrento 我哋去咗飛啊。邊度龐貝。呢個龐貝城啊，龐貝城如果你真係對歷史有多少認識嘅話咧，呢個龐貝城係一個非常之有歷史價值，同埋去研究歷史嘅一個好嘅題材嚟嘅。咁啊，當年咧喺一個晚上裏邊，咁佢成個火山爆發，冇預兆嘅，成個火山爆發出嚟嘅時候咧，一晚夜將成個城市有活口、牲畜同埋成個城市咧就俾個火山岩咧就掩蓋晒。咁啊有啲人出咗外嘅話，翻嚟咧竟然揾唔到自己嘅城市啊！咁啊就後期佢哋喺度挖掘嘅時候咧，咁啊就挖到呢個城市裏邊嗰個地底裏邊啊，原來有啲人生有個叫做足跡嘅地方啊。咁佢哋越挖越大，越挖越大嘅話咧，個範圍挖到成個城市，俾佢哋喺個叫做地面上邊挖翻出嚟。咁啊就如果你話有睇過啲電影又好，有睇過啲歷史嘅啲叫做書啊，咁你會睇到龐貝嘅話咧，係真係好震撼㗎。你落到去嘅話咧，你可以睇到嗰個年代有咁嘅文明，有咁嘅活動，咁啊入邊咧又有酒吧，咁啊又有呢個bakery，又有 SPA 添嘅喎。咁啊就有佢哋挖晒出嚟咧，啲考古學家佢哋好認真咁將啲嘢盡量咧復原，咁啊就還原出嚟嘅話，咁我哋而家行緊呢條你睇呢個地方呢條路咧就係佢哋當年嘅大街嚟嘅。咁啊好似我哋布吉面單咁一條大街咧，好熱鬧嘅喎。咁啊就嗰度都有嗰度嘅紅燈區嘅。咁啊就我哋導遊咧帶我哋去行嘅時候咧，
就介紹當年嘅呢個叫做紅燈區，非常之有趣㗎。咁啊就其他嗰啲地方反而冇咁多人行啊。個團嘅導遊咧，無論係東方人又好，西方人都好咧，咁啊都係以呢條街為主，因為當年可以有咁嘅活動嘅話咧，算係好開放嘅一個 Bombay 城市。咁啊就呢個咧係佢哋當年嘅一個歌劇廳。歌劇廳係呢個歌劇廳係露天嘅。咁啊佢哋當年嘅設計咧就真係有啲技巧啦嚇。咁啊就佢哋嗰啲 sound engineer 啊可以話真係計到非常之準確同埋精確。喺呢度咧，企喺個台中間，喺個歌劇廳嘅中間咧，你輕輕講句説話，坐喺尾呢度啲人咧，佢都可以聽到你講嘢，聽得清清楚楚㗎。咁啊就如果你話有多少呢個叫做 sound engineering 底嘅話咧，你會發覺呢一個咁嘅 design 咧，係當年顯出當年人嘅嗰啲叫做文明同埋佢哋嘅智慧啊。你嗰日好似你有唱首歌啊，咪喺嗰度係咪？係啊，我記得有唱原首歌。來係咪？我後來咧最近睇咗本書咧，佢講到呢個 Bombay 啊，頭先你講話 Bombay 一夜之間啊，佢哋個城市淹沒啊嘛。其實有冇活口咧？咁當時好多嘅考古學家咧都唔覺得 Bombay 係有活口嘅，因為係喺佢哋瞓緊覺嘅時候，佢唔似得而家咧 tsunami 啊或者火山爆炸咧，佢哋有個儀器去測試話，叫啲人疏散啊。咁而家最近都有啲國家嘅火山爆炸啊嘛，但係咧喺嗰個時候咧冇啲咁嘅科技嘅時候咧，咁佢哋就係話一夜之間瞓緊覺嘅時候咧，就全部被火山火山岩咧，咁啊就將佢活埋啊嘛。後來我最近睇嗰本書咧就話咧，原來有活口嘅喎。佢哋嘅活口咧，最近我喺飛機上睇嗰本 Reader Digest 啊，佢有講話 Bombay 城之後嘅活口啊。咁佢哋點樣去揾翻呢啲人翻嚟咧？因為有啲咧喺外地做工嘅，咁有啲咧可能咧就係佢哋冇翻到去嘅嗰一晚，咁啊佢哋翻到去嘅時候咧，個家園就冇咗嘛。但係佢哋帶住佢哋自己本身嘅姓氏，佢哋原來咧就當時候咧就係沿住自己嘅姓氏咧去揾翻以前喺 Bombay 城嘅，就好似而家我哋以前嗰啲佢哋以前新村噶嘛，呢個客家村啊，呢個廣中村啊，呢個姓葉嘅，呢個姓陳嘅，一個姓黃嘅，佢哋就揾翻呢一批人翻嚟嘅。呢啲人咧就係以前喺 Bombay 城留翻嚟嘅活口。咁呢班人咧，佢哋就將佢哋以前做開嘅生意咧就帶咗出邊咯。咁跟住咧啲人先至發現到有 Bombay 呢個地方。咁你知唔知佢點樣去發現呢個地方咧？佢哋差唔多成過咗1000年之後咧，佢哋先發覺佢噶嘛。當時候咧，原來係個農夫咧，佢哋耕田，佢哋刮地耕田嘅時候咧，就挖到下邊有嘢。咁佢哋挖到有嘢咧，就好需唔需要挖到啲乜嘢？就挖到頭先你所講嘅紅燈區。因為嗰陣時咧宗教好強烈嘅時候咧，呢啲嘢全部都係屬於嗰啲唔哈拉嘅嘢嚟㗎嘛，係啦，禁品嚟㗎。一挖就挖到紅燈區。紅燈區以前佢哋好得意㗎，點解咁多人去睇紅燈區咧？因為紅燈區夠得意啊嘛，夠活潑啊嘛。睇石頭嗰啲咧，我加好多嘅想像力。但紅燈區咧，佢保留得好完整咧，就係佢哋個紅燈區係有埋相睇嘅，有埋啲鹹濕相睇嘅。咁啊，佢哋係畫㗎喎，好神奇嘅就係顏色仲喺度喎。咁啊，啲人咧，我哋遊客咧都好中意去啦，因為點解咧？就好似有個 menu 咁嘅我一陣入到去，我有咁嘅招數啊，我有咁嘅知識啊，咁樣樣。咁呢啲咧就係當時候咧個農民挖嘅第一樣嘢咯。佢挖到咗之後咧，慘啦，違禁品嚟嘅喎，就將佢埋翻去咗之後咧，咁啊跟住咧就唔敢話俾人聽。後來咧忍唔住再講下嘅時候咧，就俾人發現到咧下邊可能仲有一個城市。所以佢哋先至大量呢啲挖掘，咁啊再加上咧就係佢係聽講係靠外國嘅團隊，佢幫手係法國團隊咧幫手佢哋挖掘曬成個城市上嚟嘅，咁啊所以先至會得意睇到多咧就係頭先你睇下SK 佢哋企後邊嗰張相咧，你見到好多石頭啊嘛，原來嗰度係有時流水嘅喎，有嗰啲水過㗎，咁啊為免整污糟對鞋咧，佢哋就會係踩喺嗰啲石頭上邊咯，咁啊跟住咧亦都我哋嗰時同啲團友講笑就話，佢有第一間嘅麥當勞快餐店，因為咧呢個歌劇院嘅後邊咧，佢就係有好多啲麵包鋪嘅。係啦，我呢個係第一間。係啦，嗰間阿 Jeffrey 企喺嗰間咧，嗰間就第一間啦。你見到有 Alvin 喺嗰度嘅，咁啊跟住咧，你見到阿 Jennifer 同埋阿 Michael 企嗰位咧，其實嗰個就係佢哋市中心。總之你 imagine 咧，就成個冇幾變燈，就淹沒咗。後來咧就俾人哋再重新挖掘出嚟。咁啊睇以前嘅繁榮同埋佢哋嘅昌盛啊。嗰個係咧嗰個290嘅金牌領隊嘛。Cassandra hi。Cassandra。咩窿啊 ？OK。嚟 next。
嗱，呢個就係半悲城啦。即係好靚喎，啲相影得。你们好，刚刚从南意大利回来的话，有什么感想要跟我们分享的吗 ，Michael？开心，开心，还有很很幸运跟你们结伴去玩，有你们带队，很棒。有琳达和 Jeffy 是一个，我昨天讲的是很专业，很专业，还很用心，谢谢谢谢。照顾到我们，我需要酒店还 OK 吗？酒店哦，还有1-2天不比较小心嘛。哦，Jennifer，其他都好，好，谢谢。这个酒店有待改善，但是服务一流。好的好的，谢谢你们啊。服務真的一流，真的。謝謝 Jeffrey 跟 Lina。好的好的 ，OK， 謝謝你們。真的一流。OK，嚟等插下先，介紹下呢對夫妻先。阿 Jennifer 咧係個台灣人嚟嘅，跟住咧佢先生咧就係阿Michael So。Michael So係一個咧好資深嘅大律師，喺我哋嘅法律界咧，即係冇邊個唔識佢嘅一個資深大律師啦。咁佢係一個好低調嘅人，但係咧好感謝佢咯。佢可以咧就係以佢咁高高在上嘅身份啦嚇，咁好多佢同我哋食飯嗰時候分享咗原來咧好多嘅我哋馬來西亞嘅高官咧都包括咗我哋嘅最高領導人啦，邀請佢做我哋嘅大法官咧，佢都婉拒咗嘅。咁我哋好敬佩佢嘅呢個人，佢好低調而且咧係好樸素咁佢哋兩個咧不過佢喺我哋嘅當中都好得意喎，又識得講笑咁樣。係啦，佢喺我哋當中咧係好可愛嘅，係啦。咁佢哋兩公婆咧都跟咗我哋幾次㗎啦，跟咗我哋團幾次㗎啦嚇。但係今次咧好難得啦，請到佢出鏡同我哋講咗幾句好説話。即係有時候咧，我哋自己講自己爽嘅，咁佢哋團友出嚟講，佢哋嘅真實感反應咧係就好過我哋買幾多錢嘅廣告啦，係咪先？葉鳳姐 ，hello。OK 嗱，呢個就係我哋嘅 IV、阿 Lin、SK 咁呢個就係我哋喺沿途阿馬菲嘅沿途影嘅相，即係是但影都靚嘅呢度，係啦，人唔使好靚嘅，是但影都靚嘅，不過人都靚啦，係啦，好彩啦，好彩人好靚，嗱，真係要去睇下啲水泥。呢個冇監工冇，我就睇到啲水好清咧，我走去影段 video 咁咧，哇！出咗嚟嘅效果真係幾好。係啊，呢度有好多嗰啲美國愛情片都喺度拍嘅。阿馬菲 ，OK， 呢個就係阿馬菲。呢個有一個小鎮嗱，咁呢間教會咧，呢間係講教堂啦。咁佢都係開放俾人參觀，以前唔使錢嘅。後來我哋今次去嘅話咧，佢收我哋2蚊，佢好似樂捐嘅形式咁樣嘅。咁如果中意睇教會嘅話咧，可以上去上面睇睇啦。如果係唔中意睇教會嘅話咧，佢成條街都係啲 shopping street 嚟嘅。佢賣好多檸檬，嗰啲檸檬咧即係大過我頭嘅，好大好大個頭仲有啲 sorbet 喺裏邊嘅，係啦，好酸甜啲雪糕喺裏邊啊。係啦，咁有好多啲炸海鮮啦。我哋坐喺度咧，望住個教堂，吹住啲涼風咧，喺度傾偈咧，講嘢食嘢，其實都係一個好享受嘅嘢嚟嘅。好啦，嗱呢個就係當時候我哋喺嗰度飲茶。教堂喺我哋後邊嘛，我哋就係坐喺度飲茶。你睇下Michael仲着住件風褸咧，天氣真係一流，陽光又好足，咁又唔會好趕嘅喎，俾足晒時間我哋啲團友咧喺度要行街嘅行街，買嘢嘅買嘢，影相影相，飲茶飲茶，所以呢個團咧真係好輕鬆㗎，輕鬆到連領隊導遊都可以話係一種享受嚟嘅。坐喺度飲茶，飲茶，因為睇到佢哋啲團友開心輕鬆，其實我哋都覺得冇嚟錯，咁就佢哋都可以得到佢哋要嘅嘢。如果係嚟到呢個地方咧，話俾半個鐘頭或者俾9個字你行下，嗱嗱聲要走嘅話咧，真係冇咩意思。咁呢個漫遊呢個 idea 真係幾好啊！係啊，呢個係我哋290嘅特色嚟㗎。係啊，即係將你唔敢去自由行嘅地方，變成咗跟團，但係有自由行嘅呢個自由度啦嚇。阿文啊，問啊，問啊，問啊，係問啊，係啊，問啊，即係阿 Vivian Lee 入嚟聽。OK，好，我哋再行。OK，嗱呢個咧就係另外一個 highlight，我哋嘅Matera。嗱Matera咧係開始要做南部意大利嘅時候咧，同老細講，咁一定愛去住Matera 1日。點解咧？因為第一，Matera係一個非常非常難去嘅地方。
我自己係自由行嘅時候咧，我嗰陣時同其他人去嘅時候咧，我哋去唔到 Matera 嘅，因為咧我哋接駁巴士接駁唔到啊。我哋一定要喺一個地方過咗夜之後咧，先至可以再轉去嗰度。咁你轉咗去嗰度嘅話咧，你又冇巴士出翻嚟喎，所以咧就我要去呢個 Matera 咧，唔係一個能力幾高嘅嘢嚟嘅。咁就算係有而家市面上有啲旅行社去都好咧，佢哋都唔住。咁佢哋就係日頭咁影完相咁就算啦咁樣樣。其實咧，Matera咧日頭有日頭嘅靚，夜晚仲靚。夜晚嗰種咁嘅感覺啊，咁又講下咧，呢個地方咧，佢係俾荷里活嘅電影公司咧揀嚟拍咗好幾部嘅電影嘅。包括咗有好多即係講到可能大家未睇過嘅，講兩部大家應該係聽過或者睇過咧，就第一就係《基督傳》咯。就係呢個叫做The Christ 我 post 咗，我啱啱 post 咗去啦。咁The Christ 啦，就係講基督傳。點解佢基督傳要喺呢度拍咧？因為佢成個感覺咧，佢就好似咧2000幾年前嘅以色列。咁以色列因為政治關係啦，所以佢哋咧荷里活又唔到去拍戲啦，所以就揀咗 Matera 呢個地方。嗰陣時我記得我哋問導遊話：嗰個基督傳嗰個十字架，因為嗰陣時話耶穌低十字架噶嘛，咁嗰個十字架喺邊度咧？咁嗰個導遊就你十字架當初就係嗰度啦咁樣樣啊。咁呢個基督傳咧好有感覺嘅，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嘅，可以 download 翻嚟睇啦。咁同埋咧比較近期啲嘅話咧，就係邊個咧？就係呢一個James Bond。係啦 ，James Bond 呢個 No Time to Die 係嘛？唔夠時間死啊！中文 No Time to Die 啊！嗱呢個James Bond 咧，又點解喺嗰度拍咧？嗱，你講下。James Bond 喺呢度拍嘅話咧，佢 James Bond 成呢套戲嘅呢個 franchise 佢成日就係揾啲好特別嘅地方嚟去拍呢啲電影嘅喎。咁第一可以做到佢嘅呢個叫做地方宣傳，又可以提升佢嘅呢個叫做電影嘅質感同埋電影嘅 value 啊。咁就你話去揀咗呢個地方拍嘅話，真係一流。喺呢度又追摩多，又跑車又追車，咁用嘅好多啲爆炸場面咧。咁就當時喺呢度拍嘅話，真係冇揀錯地方啊！因為佢哋咧動用咗好多啲器材，又唔可以損害佢呢個原有嘅地方啊。因為我哋住嘅呢個地方咧，佢好多係原始嘅山洞，幾千年嘅山洞。你喺呢度拍爆炸場面嘅話咧，其實非常之講技巧嘅。佢唔係話好似你拍而家現代啲 Marvel 電影咧，咁就起個 studio 喺入邊，你點炸都得，或者用好多啲 CG 都得嘅喎。咁就喺呢度咧有呢度嘅高難度。所以 James Bond 呢套電影喺呢度拍完之後咧，呢個地方比以前更加出名。咁就慕名而嚟嘅人好多，但係好似正話 Lina 講嘅，就冇辦法喺呢度住啊。我哋去食嗰間意大利餐廳慶祝生日嘅，慶祝SK 生日嗰間餐廳咧，我繞場2週，行咗2週都冇睇到一個東方人。因為啲團咧一般係嚟呢度咧就係睇完個日景，佢哋就走啦。咁我哋可以喺呢度咧入住嘅話，咁就入住啲原始嘅山洞酒店咧，嗰個體驗真係一流，而且非常非常之浪漫。咁如果你同你嘅愛人一齊去嘅話咧，可以有一種好好嘅另類嘅體驗啊。咁你睇好似阿 Denise 同埋阿 Sophia，佢哋坐喺嗰個地方咧，其實就係我哋食早餐嘅地方嚟㗎。咁就喺山洞裏邊食早餐喎。咁 Jennifer 你睇嗰張相喺嗰度飲咖啡啊，咁就食早餐。夠攰欣食咁咁佢好似拍嗰啲手錶啊或者手袋廣告嗰啲咁嘅嘢。係啊，呢個係我哋要係住正有啲咁樣嘅體會咯。如果唔住嘅話咧，都唔會有咁樣嘅機會喺嗰度食到早餐啦，係咪？係啊。咁呢個地方咧就嗰陣時我聽導遊講咧，James Bond嚟拍嘅時候咧，佢哋要 set 好多啲器材啊嘛，佢哋動用咗咧2000幾個工作人員咧去做呢一啲咁樣嘅拍攝。所以咧大製作嚟嘅。咁可以咧 download 又嚟睇下啦，你就見到 Matera。我記得我哋嗰陣時咧落咗車之後咧，我哋咪轉 van 仔 check in 嘅。我哋個 van 仔一入到去呢個城市咧，啲團友已經好開心喎！哇！佢哋就覺得咧冇錯啦，嚟咗呢個團就冇錯啦。因為點解咧 ？On the way 我哋入去酒店嘅時候咧，嗰個沿途風景啊，就係睇到啲咁嘅山徑。跟住夜晚咧食完飯咗之後咧，我哋行翻酒店咧，已經天黑㗎啦嘛。嗰陣時咧夜景咧，哇！啲團友仲更加有 feel。睇唔睇到？係啦，秋香，Annie，秋香。個夜景真係正喎。是但企喺度影都靚啊。係啦。而且而家啲手機咧，你嘅呢個叫做吸光又幾好咧，所以
嚟到呢度唔似以前咁夜景話影到唔靚㗎，你求其企埋去咧，隨便影幾張相，你都會覺得係，而且好珍貴。呢個地方甚少人有得喺夜晚呢度影相，有得出現。咁啊，呢個290安排到呢間酒店咧，真係佢嘅賣點，大賣點嚟嘅。係呢個山洞酒店咧，我哋再繼續先，酒店嗰次我哋轉頭再講啦。好。OK， 跟住另外呢個咧，亦都係另外一個 highlight 嚟嘅，就係我哋嘅 Aberro Bello。Aberro Bello 咧，亦都係當時候咧同阿老細講咧，一定要住嘅，因為又係嗰啲旅行團咧，又係嚟睇影完相就走㗎啦。其實都係嗰句咯，我哋咁遠水路嚟到，咁啊走馬看花，2個鐘頭影完相食個飯就走咧，我覺得真係好可惜嘅。你幾時又再去咧？係咪啊？咁唔通你下次話你諗下，我哋去住多晚咯，咁又再去，咁啊又要坐咁耐飛機咯。所以咧點樣都好咧，我哋都要去安排喺嗰度。你知唔知點解咧？好多旅行團咧，佢唔住喺 Aberro Bello 同埋唔住喺呢一個 Matera。你知唔知點解？點咩？貴？你講唔知？我唔知。我解俾你聽下，我解釋俾你聽下。好彩佢講唔知，係講知啊，話我冇嘢講添嘛，係咪先啊？因為咧，佢嘅酒店房間咧好少，唔係貴係另外一個原因啦。個原因咧就係佢好少房，佢嘅房間咧就好似你而家你睇我呢個咁嘅毛谷屋咧，佢哋係咁多得咁多，佢哋冇得再起身噶咯喎。咁但係咧附近佢有酒店嘅，但係我覺得嚟到呢啲地方，你再住酒店咧唔係唔好，你再住酒店嘅話咧，佢冇咗個特色。我就係要啲團友咧入住呢啲咁嘅毛谷屋咧，令到佢感受到咧嗰個時候嗰啲人嘅居住嘅環境係點樣樣嘅。入邊好特別嘅，我哋後來有 video，我哋會俾大家睇一個 video 啦嚇。嗱咁啊，再好多嘅就係因為佢嘅房間5個 design 都唔一樣，就好似個 Matera 山洞，佢嘅 design 都唔一樣嘅個山洞。咁個山洞唔一樣嘅時候咧，咁你好難派房啦。咁啊，所以難免咧就有時候咧啲房有大有細之分啦嚇。咁啊，但係我哋可以解決嘅就係乜嘢咧？就係我哋一個山洞住唔落嘅，住2個山洞咯。總之要等大家咧可以感受到咧夜晚嘅靚同埋日頭嘅壯觀咯。好。Sally One 類似土耳其嘅山洞酒店，可以話係類似，但係土耳其嘅山洞酒店咧冇咁壯觀啊。因為咧 Matera 咧，佢係成個城市咧都有過千年歷史嘅。佢成個城市咧，你睇到好多好多個山洞。佢可以壯觀過土耳其嘅山洞幾倍啦。呢個就係我哋喺呢一個毛菇屋。呢間係我哋2個住嘅。入邊好市正我。喺出邊都好難想像到佢入邊有咁嘅係咁闊，係咁闊，係咁嘅設施。咁你前邊門打開，後邊嘅窗打開咧，好通風嘅喎。嗰個時候我記得咧就得翻10零度，咁啊吹入嚟啲風咧，你真係着翻件褸啊。佢又唔需要你開冷氣機啊，又唔需要乜，咁啊就廁所啊，各樣嘢都好光猛嘅，好光猛。咁啊又而且佢仲有個後花園添嘅喎。不過每間屋嘅屋型都唔同啦。係啦，咁我哋其中一間有啲團友住嘅係2層㗎。佢哋嗰仲靚啊。有一間最大間嘅咧，就係阿 Dennis 佢哋住嗰間啦。嗰間咧係豪華套房嚟嘅。我哋呢間係工人房嚟嘅。我哋工人房都咁大啊嚇。係啊。係啦，有2間房間。係啦。其實呢啲毛菇咧，以前係攞嚟擠咩咧？攞嚟養畜生嘅。係啊。呢個就係呢個係 IV 影嘅相嚟嘅。我問 IV 攞嘅。呢個咧就 IV 咧，佢哋唔同嘅屋企，佢哋嘅相唔一樣噶嘛，所以咧佢哋影嘅都幾唔錯嘅嗬，都幾靚嘅喎。呢個就係佢哋依據佢嘅山洞嚟整啦，同埋咧就係 Angkor Wat 唔係復古型啊，佢係原裝嚟㗎，原裝係咁樣樣㗎，佢唔係復古啊，佢唔係專登咧人工做到好復古，佢唔係㗎，佢就原裝咁嘅山洞就係咁嘅山洞咯，係啦，佢原本。OK， 咁啊，跟住呢個就係嗰陣時我哋去到食早餐嗰度啦。咁跟住咧，我哋影嘅總之每個去影都靚啦。呢啲係我哋去嘅嗰條街嗰個 shopping street 啊，Aberro Bello嗰條 shopping street 嘅嗰啲。除咗擺咗我張相出嚟啊？靚啩？都可能係。
呢個，OK，俾多呢個就係嘅夜景。夜景啦，嗯夜晚嘅時候，呢個就係佢哋嘅市中心。好多酒吧夜晚好熱鬧，可以飲酒、唱歌、跳舞。中意熱鬧嘅就行出嚟，唔中意熱鬧嘅就翻上房嗰度。夜晚嘅寧靜又係好靚嘅。OK，咁啊，跟住呢個咧就係Polignano a Mare，Polignano a Mare 呢個咧，我記得嗰陣時咧，我哋係去嗰度咧食咗個海鮮餐嘅。咁我哋炸索東係啦，索東漢堡包係啦，呢一個咧就係我哋行到去嗰度，我哋其實專係嚟睇呢個海灣嘅。呢個Polignano a Mare 呢個海灣啊，佢係喺個懸崖當中間咧，佢突咗個位咧，俾我哋睇呢個海灣嘅。係啦，其實當然你就知啦，係啦，October，OK，呢個地方咧，如果係夏天咧，好多人游水嘅喎，啲水都好清嘅喎。其實我哋都可以衝動，我哋每次都好有衝動跳落去嘅。係啦。OK，跟住落嚟咧，呢個就係我哋食嘢嘅地方咯。係啦，嗰陣時我哋就唔包餐嘅，我哋有好幾餐唔包嘅。其實專登好幾餐唔包係點解咧？因為咧每個人想食嘅嘢唔一樣，同埋意大利實在太多嘢食啦。咁我哋都開始都好擔心話咧，咁多餐唔包啊，啲團友會唔會唔知食乜嘢啊？唔知乜乜。但係後來綜合晒所有人意見咧，佢哋話好啊，我哋中意食乜都得啊，我中意食海鮮又得，我中意食麵又得，我中意食麵包又得，我總言之自己揾到地方俾我哋坐低食嘢嘅話咧，我哋都可以搞得掂。Uncle William 所以就唔係餐餐都食麵包㗎，佢哋有好多選擇㗎。係，佢個海鮮炸海鮮一流啊。OK，跟住呢個係 Bari 係啦，我哋咧去到一個地方咧叫做 Bari，我哋有個 walking food tour。嗱呢個咧亦都係好特別嘅，就係咩咧？呢個係一個小鎮嚟嘅。就好似我哋去怡保食嘢咁樣咯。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去到呢個 Bari 嗰度咧。Food in Bari made with mozzarella cheese, tomato and fry. I see. Good. Nice. OK， 好，你講得啦。唔好啫，我哋繼續講佢嗰個。OK，嗱呢個 Bari food tour 咧就係意大利人嘅怡保咯。佢哋去專登去呢個 Bari 嗰度咧，去揾嘢食嘅喎。其實意大利咧喺成個歐洲，我不嬲強調點解我咁中意意大利咧，就係因為意大利嘅嘢食真係好好食㗎。是但揾啲橄欖油啊、撈嗰啲 pasta 咧都好食到暈㗎，唔知點解嘅喎。所以咧呢個地方咧就係有好多啲咁嘅街頭小食，所以咧我哋就專登安排咗咧個導遊啦，頭先講嘢嗰個導遊啦，意大利人嚟嘅。咁跟住咧佢咧就帶住我哋咧去行去揾佢哋啲小食。咁嗰啲小食咧真係正到不得了。我哋去食咗啲類似 pizza 又唔似 pizza，類似咖喱卜又唔似咖喱卜咁嘅嘢咧，咁係啲芝士，咁其實咧係一個好好嘅體驗啊！食下嘅時候咧攰啦，我哋就坐低飲下午茶。咁我哋嗌咖啡飲茶傾偈，咁跟住咧又繼續行，又再繼續食，咁先至就翻酒店咁樣咯。當中仲有一間教堂帶我哋入去睇，因為你食嘅時候會飽噶嘛，佢就帶我哋行下街講下歷史，咁就好似 Heritage Walk 咁。walk 完咗啦，咁有多少肚餓啦，我哋又再去食過咁。再齋行咧，佢哋又冇興趣嘅，齋行邊行邊食邊講嘢咧，幾正嘅。咁同埋咧，我幾中意呢度嘅，因為點解咧？嗱，你睇下 video。Ciao。嗱，個婆婆喺度做乜嘢咧？原來 Bari 啊，有好多啲 auntie 啊，佢哋就係做啲手工麵嚟賣嘅。呢個咧其實就係佢哋好出名嘅貓耳朵。佢哋 pasta 咧其實有好多種嘅，呢個係其中佢哋出名嘅貓耳朵。佢哋就係新鮮咁整咗之後咧嚟賣，好多當地嗰啲本身意大利嗰啲遊客咧，佢哋會買翻屋企食嘅。買翻屋企咧就撈啲茄醬。呢個嘅 pasta 咧撈茄醬係最好食，因為佢索嗰啲茄醬味啊嘛。我哋團友都買，阿 Lin 都有買，我記得阿 Lin 仲分咗啲俾我哋添。呢個咧就係佢哋當地嘅特色。哪怕你話你唔買翻馬來西亞都好啦，但係你睇到佢哋整嗰個感覺咧係很有餘啊！你睇佢哋係咁喺度搓鏡係幾正嘅嚇。我哋咧就帶大家去行埋呢啲咁樣嘅市集啦。大家可以去睇下。呢個市集咧，佢哋賣嘅嘢係乜嘢咯？呢個就係頭先所講嘅教堂咯。呢個教堂咧，佢哋主要喺意大利嘅話咧，大部分人咧都係天主教嘅。佢哋有好多嘅呢個咁樣嘅聖物啦，就喺呢個教堂入邊。你見到嗰張相咧，嗰個就係佢哋嘅呢個叫做琴嚟嘅，後邊嗰個係佢哋琴嚟嘅。係啊，佢哋天主教咧，佢哋有好多啲
天主教唔同嘅聖人嘅呢個節日啦。咁啊，佢哋有好多咧都係由呢度開始咧，就係舉行咯。呢個係佢哋最大嘅教堂嚟嘅。好啦，咁我哋咧呢個就係我哋食飯。呢個係我哋講第一晚第一日我哋咧攰啊，咁啊唔好咁辛苦大家，我哋就係飲茶。飲茶呢度，飲茶仲要有啲人整皮歌。食意大利餐。佢攞個好大碌嘅嗰個咩啊，所以叫做胡椒粉出嚟咧。其實幾好㗎，我哋啲餐，我哋每一餐都幾好啊。呢個食 risotto。我哋飛啦，由於時間關係，係。我哋喺 pizza 嗰度仲有個海鮮配料啊，配餐。呢個就係我哋嘅起到想食啊！呢個早餐，呢個係我哋去龐貝嗰度食嘅海鮮麵。咁呢啲係我哋去食嘅 pizza。飛 OK 酒店，因為我哋得5分鐘咧，快。OK 嗱，呢個就係我哋Napoli住嘅酒店啦。Napoli嘅酒店咧，呢間嘢好新，佢得3年歷史嘅啫。所以咧個酒店咧乾淨企理夠新淨。同埋個景又幾靚嘅，夜晚黑咧上去上面天棚嗰度食晚餐咧幾有感覺㗎。咁呢個咧就係2晚嘅 Sorrento。Sorrento 就之前所講㗎啦，有錢人度假嘅地方啦。咁我哋咧每間房咧都望到啲靚景嘅。咁呢個就係佢值錢嘅地方啦。咁跟住咧早餐嘅地方啦。呢個就係係啦，文劇啊。係啦，呢個叫 IV 影嘅。IV 影嘅。就係個山洞酒店啦，係咪好豪華咧？好似我哋以前睇卡通丁斯頓啊，丁斯頓嗰啲屋咁咯。丁斯頓我仲記得佢哋啲車係冇 engine 嘅，自己拎起嚟用腳嚟扔㗎嘛。Thank you IV 啊，IV 影嘅。呢個就係影咗，呢個係 IV 嘅 ，IV OK 啊。呢個 IV 嗰個係2層嘅。OK， 呢個係其中2個啦。OK，再聽埋個。請問南意大利的團，你們有什麼感想要跟我們分享的嗎？我要謝謝Lina、Jeffy，還有團友們幫我慶祝生日，謝謝2290，謝謝大家。好，你們呢？其他有什麼感想嗎？好玩嗎？好玩，謝謝 Jeffy 幫我們拍美美的照片。OK，Thank you。我覺得那個山洞的體驗很特別，所以謝謝2290。好，謝謝你們。好，希望下團再見你們啊。Thanks 啊，to SK。OK， 好啦，我哋仲有2分鐘。OK， 講下我哋嘅團費幾多錢先。OK， 我哋成個團費加埋晒咧就係17,901蚊。咁啊，我哋嘅呢個行程咧，如果大家有興趣攞行程嘅話咧，可以喺嗰個Facebook 嗰度咧同我哋攞行程啦。又或者直頭打電話俾我哋290都得。咁啊，跟住咧我哋就會係有7個早餐包啦，3個午餐咧同埋3個晚餐包嘅。咁啊就雙語專業領隊啦。即係我帶嘅呢個團應該係啊。咁啊跟住咧，我哋住嘅酒店咧都係以4星級為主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成個行程嘅分享啦嚇。咁呼籲下啦，如果大家真係咧想去體會啲比較係特別嘅行程，又可以咧享受到自由行嘅自由，但係又要跟團嘅安全感嘅話咧，咁呢個行程咧，我覺得大家真係可以咧考慮下嘅。因為咧呢個行程咧真係包你去完咗之後咧，你要發覺哇正，
因為所有嘅體驗體會，咁你都會係有同你哋之前去過嘅地方有啲唔一樣咯嚇。咁啊呢度咧係值得大家一世人一定要去一次嘅地方。27號。我哋呼籲啦。咩意思？哦，佢哋呢個係我哋嘅 agent。係啊，因為我都強調正話嗰2間酒店咧係有好多市面上嘅呢個公司做嘅團咧都冇辦法住到嗰度嘅，因為我哋係提早咗好多時間 book 咗，咁啊就我哋甚至乎可以話冒住個險咧，你成唔成團我哋都 book 咗呢個酒店嘅喎。所以呢個咁嘅叫做Martella同埋 Albelo Bello 咧係好值得去一生人去住一次嘅。當然其他啲譬如 Sorrento 啊、Amalfi 嗰啲地方咧，都真係可以話值得一去嘅，值得一去。同埋Eunice 問啊，10月底南意大利的天氣會很冷嗎？不冷的，大概也是20度左右，20度左右嘅，它不冷啊，放心，還好。這個天氣是最好的。他穿不了美麗的衣服拍照。哦，衣服也有美麗的衣服穿的，冷的時候OK 謝謝你啊，你好像是報名了哦 Eunice。OK，來叫多幾個朋友來哈，因為呢個地方咧真係影相一流啊，不錯的拍照的地方啊。OK，9點鐘收工。OK。Bye。我叫阿小助理嚟幫手收機先啦。